各位朋友好，我係 Sonic，今日咧就唔係同大家玩一隻遊戲啦。咁啊，今次呢段片咧其實係一個 reaction video 嚟嘅。咁我之前邀請咗我3個嘅 YouTuber， 啱啱新入去 YouTube 嘅 friend 啦，嚟我屋企噶嘛，諗緊拍啲咩，即係拍啲咩片啦。咁咧最後就係乜都諗唔到，咁結論就係當我哋諗緊有啲咩嘅 idea 嘅時候咧，我又俾咗一段 lights up 嘅片佢哋，我先流鼻水，唔好意思。咁咧就嗰段 lights up 嘅影片咧，其實就係係一段外國嘅一個團隊啦拍嘅一段恐怖片嚟嘅。咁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咁如果未睇過嘅，就記住留意下之後嘅片段啦。以下咧就係我哋我哋一班4個人一齊拍嘅 reaction video。咁開始啦，播片。嚟啦，攝影師講對佢就嚟啦。我哋俾人走喎。你做啦，哇頂！嚇死！依家女嚇死我。咁驚翻頭先睇過一次噶咯喎。係咯，真調位，安全啲調位。喂，快認真啲，認真啲。嗰個好正嘅喎，我哋都可以講。但係點樣做到？我點知佢點做到啊？到位啊！我唔想知啊，佢幾時？喂，唔得咁大聲啊！嚇死我！唔係我唔係俾段片嚇親，我係俾你兩個。我係俾你嚇親。我真係俾你兩個嚇親。你嗰個嗌聲仲大聲過段片。好驚！我揞住你哋嗰個。我好細。唔係你可以盡量嗌，我揞住你哋。喂，專心睇啊 OK。其實啲音響好大聲。你個音響更加好。哇！真係大聲！喂，唔得咁驚啊！佢未有嘢喎。其實我驚係驚嘅。我好期待佢嘅樣。應該識少少噏低嘢俾佢講。喂！啊！兩三分一嘅哇！喂，你做咩走晒㗎？影唔到你喎咁樣。我走晒啦，你哋。係咯。哇！咩啊？冇嚇我啊！佢有熄咗燈啊！可能擰轉頭賴嘢啊！通常都係賴嘢㗎呢個時候，將你嘅整間燈。哇！睇到少少。喂，但係我覺得隻嘢好可愛喎，其實唔係好恐怖咧嗰隻嘢，正。係個氣氛做得好好咯。OK 啦，咁咪氣氛做得好。Hello， 翻嚟啦，驚唔驚啊？應該唔係好驚啫。咁嗰段影片其實嗰隻鬼就麻麻地啦。開頭嗰啲氣氛係非常之驚嘅，不過我就冇乜感覺。睇完2、3次之後，雖然嗰陣時真係好驚，感覺上。咁咧，如果大家中意我哋拍呢一類嘅影片嘅話咧，一定喺下面留言啦，同埋記住 like 我哋嘅 video 啊。如果你未你啲朋友未睇過嘅，記住 share 呢段片出去，知唔知啊？因為拉收呢段片咧，其實真係好鬼恐怖。嗰陣時我 friend 俾我睇嘅時候，真係嚇鬼死啊，飆晒屎啊，驚到我。咁咧，同埋最後一樣嘢，最關鍵嘅就係記住 like 我哋影片之餘咧，記住 subscribe 埋我哋嘅其他人嘅 channel 啦，有我嘅 channel 啦，記住 subscribe 啦。如果你冇睇我啲片嘅，就記住 subscribe 下面睇下我啲影片啦。唔係，我應該嗰邊啊，唔好意思，嗰邊睇我啲影片啦。記住入我 channel 睇下啦，同埋記住入呢個 Miss Cool 嘅頻道，咁記住訂閱佢啦。如果你係女仔嘅話，中意化妝嘅話就記住入佢嘅 channel 睇啦。咁咧就仲有一個電玩貓啊，電玩貓就係專拍啲一啲 apps 嘅遊戲嘅一個 channel 嚟嘅。如果大家中意 apps 嘅，中意手機 game 嘅，就記住一定要去個 channel subscribe 啦，記住睇啲片啦，好好笑嘅其實，因為我覺得。咁咧就係咁多，冇人廣告啦。最後就係啦，記住支持我哋啦。遲啲我哋都會有多啲合作嘅機會嘅。
如果大家咧想同我哋一齊拍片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嘅。咁咧就係咁多先，下次再見啦各位，拜拜。ほらありえないリアルに消えてゆくの